Happy birthday, Harold！ 好好食啊！喂喂！今日 TC 喺度 ，Nicole 喺度 Harold 喺度，肥高都喺度啊 ！Hello， 今日我哋去華田。華人本身話幾多點出發？本身話8點出發嘅，跟住全部人繼續好似瞓到豬咁。而家點正啊？而家揾人報一報時，幾多點8點49。足足遲咗差唔多50分鐘先出發。早到就早啲玩，遲到就遲啲玩啦。有 freestyle 嗎？唔緊要啦，我哋其實本身2點先可以 check in 嘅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唔經唔覺已經揸咗個幾鐘嘅車咯喎。太早起身好肚餓仔喎，司機。Harold 你肚唔肚餓啊？肥高肚餓唔肚餓啊都？咁我哋可能要停低揾啲嘢嚼下先。我哋去咗呢間啡粉買嘢。我哋喺啡粉買咗啲小食早餐飛碟，係咪啦？飛碟。唔經唔覺已經揸咗2個半鐘。頭先咧我靜咗咧，諗住瞓一陣，跟住你又喺度同我講嘢，搞到我冇瞓到。你瞓我又瞓咗。今晚先瞓啦，留翻。原來真係有華欣嘅機場喎。似停車場嘅。係咯，咁細嘅。有冇飛機㗎呢度到底？今次咧 book 呢間酒店咧係要可以 pet friendly 啊嘛，咁所以咧就唔知道會唔會嗰啲衞生冇咁好啦。但係見到啲 review 咧又講到係好乾淨嘅，4.9分評分。我哋對上一次喺考嗌嗰度帶過肥高一次 glamping， 好玩啊！其實嗰次考嗌最衰冇拍片俾大家睇。佢話1000個 subscriber 就會去一次考嗌俾大家睇喎。期待一下，路途仍需努力，大家多多支持。未撳 subscribe 嘅，記得而家即刻幫手出去撳一撳個掣。陣間去到酒店再講，耶！先介紹一下我哋呢間特登訂嘅房間先啦。首先咧，一入門口左邊咧就有一個巨型衣櫃啦。咁嗰啲袍啊、拖鞋啊嗰啲就必備噶啦。透明揩大咗。到呢邊廁所正常啦，都幾乾淨啊，我見個大細都適中嘅。跟住呢邊有個企缸啦。到呢邊啦。雪櫃啦，保險箱啦，係個雪櫃都幾細個 ，OK 啦，夠玩啦。跟住有部大電視，跟住呢度就有張 king size 嘅床嚟嘅，夠我哋3個人瞓㗎啦。過嚟呢邊，哇！過嚟睇下先。好靚嘅湖景啊！呢度咧係因為我哋有隻狗咧，佢係特登貨狗仔可以喺度沖涼啦。肥哥，吸！我覺得好正喎，跟住個湖景勁靚，可以喺呢度沿住呢個位踩單車。泳池要翻去 main building 嗰邊 OK 嘅，我覺得幾乾淨。譬如啲床鋪啊，同埋嗰啲
嗰啲地下，我覺得都有少少歲月嘅痕跡嘅，即係唔係勁新。佢仲有咁細張床，狗仔嘅 blanket 同埋尿墊啊，肥哥好貼心喎。不過真係貨細狗咯，好明顯。開唔開心？開唔開心？開唔開心㗎？而家咧就出去食我哋到步嘅第一餐，去揾下有咩好食先。上車先啊！真正嘅人狗共融啊，真係可以入室內㗎。不過都係要主人自己自律，都要保持下乾淨啊！喺度暗示緊而家家私嗰單嘢。好大嘅官威啊，包大人！再加埋個雞翼專家，雞翼尖嚟啊！跟住知你啦。好攰喎，肥哥。親生子無誤啊！喂，個啤走咗出嚟！喂，個天都黑啦，游水好玩嗎？好玩咩？今日嚟呢一間叫做 Airspace 嘅餐廳，都係 fusion 嘢嚟嘅。距離我哋間酒店淨係4分鐘到車程，超級近。試下考唔考實？頭先講咗啦，呢間嘢叫做 Airspace，睇下呢個 Airspace Google 上面4.3評分喎，唔算好高喎。因為我哋咧有隻狗嘅關係咧，所以我哋坐咗喺室外啊嘛。好搞笑啊，肥哥你攰到，好靚啊呢度。Thank you。Haro 喺香港泰國菜最中意食嘅菠蘿海鮮炒飯。卡拉瑪瑞，最緊要係呢兩兜醬汁盤，哎，真係滴咗 ，sorry 但忍唔住食咗啖飯，佢有少少咖喱底喎。泰國咁耐都未食過有半隻菠蘿嘅菠蘿炒飯，真係好港式，佢連個腸仔都係臘腸嚟。勁多菠蘿，試下個菠蘿甜唔甜先。都幾大。係啊，我都驚緊。個菠蘿咁大嚿。我中意菠蘿。哎呀，酸㗎。真係，Haro話酸啊！哇，真係酸。係咪有啲咖喱味啊？你覺唔覺？佢係咧，好似我哋元朗食嗰間咁。泰東係咪叫元朗？哦，泰蘭鑊。卡拉瑪瑞，佢炸得唔得？阿 TC 話個 red curry 要白飯先送到，加多個白飯。而家好大食，好
好好食喎個豬頸肉，佢啲豬頸肉係厚切過。我好中意食咧泰國嘅茄子，佢係圓形一嚿呢種嚟，一個波咁樣咧。好好食啊！冇呢啲嘢我哋唔夠浮誇，我哋紅咖喱除咗配豬頸肉之外咧，仲可以配鴨添啊！如果中意食鴨嘅可以揀鴨。泰國嘅紅咖喱係辣過泰國嘅綠咖喱喎，係咪啊？好辣，但係要辣越上先。佢辣到熄咗機喎，認唔到機喎。佢辣到熄咗機喎，認唔到機喎。我哋食嘢先啦。真係再影 OK， 拜拜。瞓覺啦，good 啦，good night。你都早啲瞓啦，司機同埋乘客。我係你個仔。係。拜。